好，大家好，我次郎啊，咁嚟緊就係跑星期日啊，沙田賽馬日啊。上次有啲天雨關係啦，有兩場賽事就取消咗啦。咁但係我哋嗰個3村7咧都有一關中咗嘅，咁就都 keep 住有啲成績啦。咁就希望會幫到大家。咁就其實首先叫大家訂閱咗先啦。我見到大家都有啲幫手訂閱噶啦，咁記得訂閱啦。咁我先有動力再做多啲俾大家嘅。咁另外有個 AI 嗰個心水咧就成績好好啊，咁就係啦，記得留意我哋啲片啦，訂閱咗先知我哋出片噶嘛，多支持啊！咁嚟緊呢條片我會介紹翻呢一個2村3連贏嘅，咁就會揀第一關係揀第一場5班1200米啊！呢一場馬咧，我相信一個正宗放頭馬咧都係一兩隻嘅啫，咁我覺得會必有個慢步速機會嘅，咁就我首選我會要翻隻8號嘅伶俐標區啦。呢隻馬咧係貴福特馬房嘅馬啦，咁佢上次一出咧已經跑第2喎，爭啲就放到啦。咁就我覺得佢今次機會會大嘅，點解咧？因為抽到個3檔啦，今場冇乜快馬啦，我相信佢今場會隊前啲。咁田泰安都好熟呢隻馬噶啦，咁就鬥志旺盛啊，所以首選一定揀翻8號伶俐標區。好，第二隻就揀翻呢個7號嘅南區王啊，今次形勢好好跑啊，咁因為前面如果得伶俐標區放呢，佢就2檔一出閘埋到難的話，跟住佢後面跑，咁應該可以好舒服咁樣跟住跑。而且今場其實對手真係唔係太多，有啲馬都係頗後上嘅，咁同埋係唔係真係未必係泥地馬。咁我覺得佢翻從化唞咗唞幾個月，咁儲翻啲叉翻電，咁我相信都令到隻馬會舒服咁跑今次。咁就會揀翻南區王啦。咁第3隻會揀翻呢12號嘅快馬加鞭啊！咁呢隻馬呢，其實上次一出啦，咁個衝翻上嚟，衝到第3咯，就係輸俾伶俐標區。見個走勢真係好唔錯。咁同埋其實呢隻馬呢，泥地嘅成績呢係好過草地嘅。咁我相信金將先至係真章啦，而且又排到1檔，咁可能就係分分鐘跟住南區往後邊跑，咁就一到直路鬥衝。我相信今次呢3隻都大機會嘅，咁所以買翻條連贏先，就係8號嘅伶俐標區、7號南區王同埋12號嘅快馬加鞭。好，第二關啊，我會提供翻第4場4班1200米都係泥地嘅。呢場馬呢，就前中後都我諗有正常嘅步速嘅，咁就有啲1號啊、天天灑落啊、2號開心5月啊都會放啦。咁如果隻9號呢都上埋嚟搞一搞咁咧，可能有啲快或者中至快嘅步速唔出奇噶。咁1、2號都重磅，我就唔會揀嘅啦。咁反而呢場我第一隻會中意呢，就係上次有提供過嘅日日獎啊，8號日日獎。咁呢隻馬呢，其實佢跟前啲又得，後上又得。咁今次佢好位啦，我相信會跟前翻少少，好似上次咁啦。其實輸俾刺烈神區，輸俾少少嘅啫。咁輸個頭位，咁匆再出啦，咁都鬥志旺盛噶啦。咁跟開就繼續買啦。第二隻我就會揀翻4號嘅喜眼光啊！呢隻馬呢，上次都係衝上嚟，跑第3，咁就同場嘅，就輸俾刺烈神區同日日獎。佢上次呢就慘啊，就外檔，同埋第10檔咁衝上嚟，咁蝕咗好多位嘅。但係衝翻上嚟呢，咁輸過嚟馬位嘅啫喎。今次唔同啦，咁咪抽翻2檔，我相信佢可能會攝響日日獎嘅後邊，咁就當入直路，咁又揾到位衝，咁我相信都大機會嘅呢2隻。咁第3隻我會揀翻隻呢個7號嘅海洋帝君啊！呢隻馬呢，以往成績爭啲，咁佢今次排咗3檔都幾好檔嘅。咁最緊要咩呢？就係我睇到佢9月11號嘅試閘啦。咁其實佢係後上衝上嚟呢，輸俾隻加冠王個零馬位嘅啫。咁似
似乎隻馬有啲轉變，同埋個衝刺係唔錯嘅。咁我相信呢，今次都有啲機會嘅。最緊要係咩呢？佢衝上嚟輸過嚟馬位，但係佢個餘勢呢，響最嬲尾去轉埋彎個餘勢呢，係零零舍舍衝咗出嚟，帶甩埋嗰隻加冠王噶。咁佢係個衝刺個力係非常之強。咁會唔會係泥地馬呢？勁嘅馬呢？唔知。咁啊，但係今次個形勢上，如果真係有隻9號喺前面，搞到有個快少少嘅步速呢，佢可能會有啲唔同嘅喎。咁啊，我會拖埋隻7號嘅海洋帝君啦。呢場我會揀到就係8號日日獎、4號起眼光同埋7號嘅海洋帝君。咁記得啦，支持我哋頻道，記得訂閱啊！訂閱、點讚、分享啦，希望支持我哋啦，我哋先有動力做噶。咁嚟 AI 揀好馬呢，我哋就會嚟緊有片噶啦。咁訂閱咗我哋就知道我出片噶啦。咁希望多支持啊！記得賽馬冇標贏啊！小賭怡情，開心賽馬啊！拜拜。